除咗宣傳教育之外，計劃希望透過制服團體成員喺上網嘅時候，如果見到懷疑係侵權嘅 BT 種子或者連結，就作出舉報。而家見到有個即係 BT 種子啦，應該都係違法㗎就，所以就舉報㗎，通常一定就入翻密碼。呢一個就係音樂嚟啦，啲歌手嚟嘅就揀翻音樂嗰個網址 copy and paste 擺翻落去，個主題都係嗰個發布人嘅名稱咧，就抄翻呢個昵稱落去啦，就入晒呢度啲嘢啦，咁就撳提交，咁就解唔到㗎啦就。遞交嘅檔案會轉交。而隸屬民安隊嘅家豪都非法下載過幾千首歌，不過而家已經冇咁做啦。download 咗好多，但係聽得好少啫嘛。形態連兩年到過 Windows 就俾人即係用唔到嘅時候就冇啦，之後就好拗位個發機，hard disk已經唔夠用啦已經。幾時鏟咗嚟嘅？幾個月前。幾個月？開始要做嗰陣時電腦要交功課，就要 download 啲試用版嗰啲網頁製作嘅軟件要做，但係發覺唔夠，完全唔夠位，咪跌晒過去唯有。將幾千首歌刪除，家豪並唔覺得可惜，相反，佢咁耐以嚟買過嘅唯一隻 CD， 佢就珍而重之。如果真係放真係一上出去就跌到嗰啲，話抌就抌㗎啦，真係就呢啲就唔會真係話驚整花又抌擺好佢嘅真係。入邊啲歌詞就都特登即係慢慢撇開，都唔想淨話整巢佢嘅都。即係張紅嗰個聲音嗰一 part，聲音入邊係就屬於自己嘅真係，都感受到話嗰個版權嗰啲產權嘅問題嘅都係，真係自己辛辛苦苦咁做完嘢出嚟，但係俾人攞走晒。自送紀念品俾喺青網大使試行計劃中鼎力支持嘅民眾安全服務隊少年團啊！過咗去就算啦，重新做人啦。要俾個細路仔知咧，我關心你，我就唔係要管住你。我成日及住啦，我係撈嘅，唔準閂門嘅，離遠睇咯。咁你知唔知佢做啲咩？知㗎，佢有講，佢最中意上民安隊嘅，而家最近呢啲啫，中意上民安隊啊，睇一啲資料啊啲成嘅佢。之前佢都有㗎，睇下聽歌啦，同人傾偈啊，同埋嗰個咩啊，叫做點講？唔識講。